Hello, Raulers. Hey, welcome to my channel. Caught my eye. So this is 見到講乜啦嘅 YouTube 啦。咁啱今日係1號4月啦 ，April Fool 啦。哎呀，就見到出門嗰陣時見到呢個 gas pipe 響 Putra 喺嗰度蹦出嚟喎，哇！嗰啲火燒到啦，嚇死人啊！大新聞啊，真係啱啱出嚟想去呢個湖總嘅呢個cafe 呢度食飲茶。咁我哋到咗呢度咧就試下佢嘅 Nyonya so-called Nyonya cafe 啦。有一個朋友介紹嘅，呢度就有佢嘅最受歡迎都係佢嘅 chendol 好似，同埋佢嗰啲 dessert 有嗰個沙哥有沖茶嘅喺度，好多龜買take away， 好似有嗰個 baby moon 嘅餅同埋龜阿媽啦，係叫狗係仲有佢嘅 Nyonya 嘅格都最勁呢個就係個 Mee Rebus 好多人過嚟呢度食嘅 Mee Rebus。我有同佢影到嘅menu出嚟啦，就8針啦。呢度仲有埋粽，呢個龜又係好似佢嘅 HB 拉尾度做喎，個批發嘅好似我就叫個 Mee Rebus 咯 ，Rojak 咯，係咁咯。少咗啦，就嚟講再見咧就。俾啲貓，我屋企嘅貓你睇下啦。我今日呢度有成3隻好，before 我要 say goodbye 啦。OK，拜拜。